有一日嘅時候就透過 Instagram 啦，咁就聯絡到 Ryan 啦，咁我聲稱係唔係犯法嘅，咁就只不過係做一啲嘅投資啦。咁就一開始就叫我 send 晒所有嘅糧單啊、保險單啊、bank statement 啊，同埋一啲預結單咁樣，咁就透過 WhatsApp send 俾佢嘅。佢嗰一晚咧就同我講話，其實都好快，嗰一晚就已經有第二個嗰啲即係財務公司嘅人咧就 WhatsApp 聯絡我，就講嗰筆貸款嘅詳情啦。咁我嗰時都應該都好奇怪，即係點解會係變咗借錢咁樣？佢就話其實係一啲嘅投資嘅方法嚟嘅啫。咁呢啲錢你唔需要還嘅，咁仲可以有翻30%嘅利潤俾翻俾你嘅。我話咁唔得喎，我唔可以再等咯，我真係屋企要呢一筆錢應急咁樣啦。咁之後佢就話而家唔係你去決定，而係我哋已經幫你同財務公司嗰邊傾好咗㗎啦，你等電話啦。如果唔係，你連之前嗰啲錢你都唔可以攞翻咁樣。咁即係我就好驚啦，咁所以我就去決定去報警咁樣咯。咁而家暑期添，到底有幾多個年青朋友可能好似 Mandy 咁已經誤墮咗陷阱，俾人哋利用咗佢哋嘅名義，用咗佢個頭去借錢，借咗20萬又好、30萬又好、15萬又好，就俾人哋捲款而逃，用咗唔同嘅名義去欺騙佢哋，因為急於用錢，因為入世未深等等嘅原因，去到詐騙咗佢咧。我覺得呢度警方係有責任去做功夫嘅，因為實在太明顯啦。即係如果佢哋撳個掣上去 IG 又好，喺網上撳下借款快錢咧，就彈咗好多呢啲出嚟嘅。咁當中有幾多真幾多假咧？大家心中有數。